好㗎，好靚，啱好嘅你睇嘢。呢個高手真係唔好預佢勾晒啊！呢個高手。整包375飲完呢包夠晒飽啊！真係。有冇歌？呢度。喂，就你拉埋條拉鏈個人包外露啦，費事引人犯罪啦。都要打位打死你喎！呢個啊，打位打死你喎！邊個打得好好㗎？啊，你仲好啦，唔係，光頭佬啊，叫咩名講？Eric。佢打翻後場波，佢打後場波而家做得好，兩個都係反手。唔使望啊，輸係正常喎。嗰個 Terry 佢，我覺得佢真係有比賽運動員嘅資格。呢個唔係算最勁啊！呢個星期5打嘅，呢個星期5嘅，呢個未算最勁。
即係直頭可以參加呢個運動員比賽運動員嘅資格㗎嘛。你都得。誒，我哋玩玩下點同啊？你唔係玩玩下喎。這個狀態大用嘅啲樣啲蔣介石啊！蔣介石，歐啊！真係幾分啊？3、4分啊？似㗎，你睇佢真樣。唔使想，你睇電視啊？你睇嗰個咩啦？你睇嗰個。有翻到軍部嚟計，即係話齋都似。啊！蔣介石個身材有咁上下㗎。係啊，瘦緊又係。係啊。又扭又激到。可能蔣介石就比會高啲，但係一樣咁。差唔多喎。嚇？差唔多喎。我覺得攞唔到啫係嘛？淨係要揾個高手賴座先得，高手出場。點入嚟啊？哎呀，呢塊近龜住啦！有嘢，你唔知奶唔知我哋頭先真係打到唔係講笑腳震嘅喎，你都冇食嘢真係腳震嘅。12點食飯？係一劈。好大，好多啊！落唔到碗啊嘛，冇落碗。依批打到索勢未啊？爭持咁激烈嘅。點解我就攞到5分嘅，攞到8分嘅？誒，你都未熱身，3嘢。即係你話大牛打得咁就得啦，唉，大牛喺度。拗大，打完衰敗游泳啦。